你有冇試過返工返學、拍拖、結婚、生仔，追趕咁多年嚟，都覺得冇想象中咁開心？唔係咁易嘅。原來我哋每一個人嘅心入面都有一本原廠嘅說明書，只係我哋做下人呢就跌咗嘢，試下唔好揾。然後就沒然後啦。呢個國際九型人格協會認證嘅導師課程呢，就好似你阿媽咁，幫你揾翻本書出嚟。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導師噏乜狗，我係你嘅導師阿康。究竟九型人格係啲乜嘢嚟嘅呢？我唔解釋咁多俾你知，我講俾你聽有啲乜嘢用先。相信你哋翻工翻學呢，總有遇過㗎，發現有啲啱識嘅人呢，同你其他 friend 個氣場呢好鬼似㗎喎。可能個人呢好女仔嘅，或者個人好粗獷嘅。我哋喺初期，即係第1、2、3期嘅內容入面呢，就會俾你知道，原來人嘅生理結構呢係可以歸納出情感、思考、行動呢3個嘅智慧中心噶。再之後就會學埋每個型號真正追求緊嘅係啲乜嘢啦，點為之追求到啦，同埋通常佢哋會用啲乜嘢嘅方法嚟追求佢哋想要嘅嘢嘅呢？其實唔難。學到呢度都夠你指壓出面大部分唔係太識九型嘅人噶啦。但有啲朋友就話啦，我淨係識分呢9個型號有鬼用咩？係咪可以拎去溝仔溝女先？你唔好溝個女住啦。咁呢位咁心急嘅師兄呢，就一定係好想上我哋中級嘅內容啦。第4期嘅 ABC 會就住愛情啊、工作啊同埋安全感呢3個嘅方向去認識九型人格嘅副型概念。如果師兄你咁緊火，係因為之前溝仔溝女嗰陣唔知對方諗緊乜啊，返工又搞唔掂你個黐線老細啊，自己又成日驚呢樣驚嗰樣啊，下邊有條拎或者有啲癲佬呢已經覺得應用呢都唔夠你玩噶啦，想知埋啲心理學嘅概念啊之類，咁高級嘅5、6、7期加導師實習嘅內容呢，就啱晒你啦。呢個部分就係同你拆解，喂，原來唔同型號係點樣俾我哋嘅罪性所控制住嘅呢？而我哋嘅自我防衛機制又係點保護我哋，令我哋唔好真係變咗癲佬呢？同埋最後就係你同我都一定試過嘅焦慮同抑鬱情緒啦。其實唔難。我當九型真係咁正啦，咁點解要咁賣大包俾晒你知先？咁一定係我呢輪真係賺到夠啦，我真係好想俾人賺下。其實好多年前嘅我呢，為咗令身邊嘅人開心，滿足佢哋嘅期望，搞到好似呢冇咗自己咁。所以我哋工作室嘅英文名呢，就叫做 Egoddessy，Ego 自我，Odyssey 旅程。我希望可以藉住呢個工作室，陪大家踏上呢個探索自我嘅旅程。喂，俾我感動到未啊？快啲幫我撳訂閱啦！其實唔難。